嗱，早排咧有個港產80後啊，自封為呢個尷尬又堅韌嘅一代喎。咁就話咧有7件事啊，扭轉咗呢個三觀，即係超級唏噓咁話。由夢想咧有車有樓，到追求準時放工啊，即係乜都經歷過晒咁滯啦。咁啊，作為一個80後咧，其實我自己都有啲同感嘅。以前嗰個年代都冇呢啲咁嘅字眼嘅。80後咧，其實就係指1980年到1989年出生嘅一代。咁到今時今日2025年啦，個年紀咧介乎35到45歲啦，即係咧又唔係後生，但係又唔算老喎。但係咧最能夠體會到時代嗰個急速轉變。但我成日都話啦，90年代香港經濟起飛啊嘛，咁你咁啱咧70後其實係食正佢哋嗰個人生周期啊，要結婚買樓啊，組織家庭嗰段時間，其實佢哋咧基本上你瞌埋眼，你有買樓咧，都食到呢個時代嘅紅利喎。咁啊80後咧就慘啲啦，即係啱啱出嚟做嘢，啱出嚟做嘢邊有錢啊，係咪啊？咁啊啱啱嗰個時代咧，啲樓都仲平嘅，咁一路到你適婚嘅年齡啦，組織家庭嘅時候咧，哇！突然間砰一聲爆咗上去喎。咁啊，對呢個社會咧，真係瞬息萬變咧，真係有啲感慨嘅。有人追到啦，上到車係嘛，即係做咗富翁啦。咁有啲人追唔到嘅，梗係好唏噓啦。咁啊，呢啲絕對身同感受嘅事嚟嘅。點解話80後充滿尷尬咧？即係又有呢個充滿韌性啦。即係其實有好多嘅唔同嘅時代啊，你叫都走過晒啦。譬如以前MSN 啦。ICQ 到去 WhatsApp 啦，以前用 Nokia 電話，而家玩到 AI 添啦。咁啊，當年出嚟做嘢，梗係想改善生活係嘛，有樓有車係最好噶啦。咁而家呢個 moment 咧，我係但求返工無過，唔好俾人炒魷，準時收工。咁我哋叫呢一代人啊，經歷過風光，唔敢講呢個有排啦。係撐過低潮，咁啊03年嘅時候沙士，我哋啱啱20歲頭，有啲又繼續讀大學啦，咁我自己選擇咗出嚟做嘢。嗰時個年代係咪最低潮咧？其實咧我就覺得經濟唔好嘅狀況啊，反而機會就越多嘅。喺內地社會嚟講咧，35歲係視為一個職場嘅分水嶺。咁同好多國內嘅朋友傾偈都知嘅，35歲揾唔到工噶啦，即係除非你一路做到高層高管，咁你一路轉工咧，可以轉翻啲相同差唔多嘅行業。咁如果唔係咧，35歲有咩工請你啊？一係揸網約車，一係送外賣咯。即係呢個係呢個年頭佢哋嘅説法嚟嘅。過咗35歲咧，籠統啲講，喺國內就已經被市場淘汰噶啦。呢種咧叫35歲焦慮啊。其實喺香港嚟講咧，越嚟越明顯添啊！我30幾歲嘅時候都有嘗試過去轉工啦，找尋唔同嘅機會。咁但係未至於咧，到而家呢個 moment 咁困難嘅，可能真係多咗外勞啦，多咗競爭。咁我自己發覺40歲頭開始咧，呢樣嘢咧就比較明顯啦。第一嗰個職場嗰個職位，第二嗰個薪金比較個敏感度高。呢個競爭力咧，自然地會下降噶啦。咁呢啲係咪叫自然淘汰咧？咁如果當你處於呢個境況嘅時候，你會點樣去作出一啲咁嘅抉擇咧？以前咧，我哋80後即係啱啱叫出生喺呢個香港經濟起飛嘅時代啦。90年代嘅時候，你見好多行業百花齊放。咁汽車行業嚟講咧，大把唔同嘅品牌，大小品牌。咁而家咧，即係後尾轉到為清一色嘅，即係得嗰幾個牌子做得起啫，其他全部都要慢慢冚期嘅。咁呢個亦都係關乎個文化嘅問題啦。80後好切切實實係呢個資訊科技嘅見證者嚟嘅。我哋當初出嚟讀書做嘢，手機都未有喎，嗰個年代用 call 機嘅啫。到一路用黑白 mon 變彩 mon， 彩 mon 變有相機有鏡頭，跟住咧係一個 PDA 嘅形式做埋一個記事嘅工具啦。到而家個個都係一個平板電腦或者一個係智能手機啦，即係蘊藏住好多唔同嘅功能，上網啦，以前諗都冇諗過嘅，即係可以揸住部手機上網做晒所有銀行嘅嘢啦，大小事務全部都喺部手機度處理到。甚至乎今時今日呢個電子支付已經係咁盛行，我哋係見證住呢個時代同埋科技嘅進步。
嗱，以往咧就係你肯做肯捱就有機會㗎啦。咁今時今日係咪咁樣咧？即係可能咧，時代話俾你聽，努力都未必有回報，但係你唔努力一定唔掂啦。即係你付出就有機會，但係唔付出一定冇機會。呢個咧係一個現實嚟嘅。唔單止香港，全世界都係走緊同一條路。嗱，我哋80後咧，我記得成18、19歲，我先第一次接觸呢個 internet 互聯網啊，而且仲要喺美國嗰度第一次，哇 send email 啊，好過癮咁樣，同埋上網啦。當其時都唔係太盛行嘅，屋企都未有電腦。咁我買第一部電腦咧係一個大牛龜啊，哇個 mon 即係而家都冇得買㗎啦，即係而家呢一代人啊，後生仔都未見過嗰啲電腦，所謂嘅電腦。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到而家人人屋企都有個電腦啦，每一樣新科技嘅出現，我哋咧都會自學㗎啦，都跟得上嘅。公司有啲咩轉變咧，我哋適應力又夠強夠快。嗱，呢種學習力咧，呢種韌力咧，就係我哋80後最大嘅本能同埋本錢嚟嘅。我哋咧唔係好怕轉變，但係咧，即係我相信好快咧就會俾呢個時代去遺忘㗎啦。嗱，無可否認嘅事實啦。即係呢個經濟起飛到社會轉型呢個交叉點，你睇返歷史咧，其實香港近呢半個世紀最具呢個戲劇性、劇變感嘅一代啊！我哋由呢個黑白電視去到智能手機，由呢個寄信、呢個寫信到呢個社交媒體，即係完全顛覆晒我哋讀書嘅時候嗰個概念。嗱，啱啱提及90年代咧。經濟增長嘛，個個都叫黃金年代啊！咁啊，個個都講緊上車買樓、出去讀書。隨住咧97之後前後嗰個經濟泡沫啦、樓市嘅變化，咁我哋呢一代人出嚟做嘢咧，就面對高樓價、低人工嘅市場現實啦。我仲記得啱出嚟做嘢咧，我賣車嘅，我底薪得3000蚊嘅啫。當其時03年沙士咧，我同期啲同學出嚟做嘢。個個都要 stay 喺大陸廠，講緊6500蚊人工，7500蚊已經好巴閉㗎啦。咁啊，對比翻今時今日一個 fresh grad 出嚟都話要18,000蚊嘅，即係可想而知個對比係有幾大。嗱，97年咧香港回歸啦，我哋就係童年或者青少年嘅時期，非常之重要嘅記憶嘅。咁啊，叫初次感受到香港人啦、中國人啦。有時你同啲外國人交談，佢都問你香港人哋係中國人咧。嗱，呢個身份嘅微妙變化，亦都係開始見證即係一國兩制嘅實踐啦。咁98年到2003年啦，就正值亞洲金融風暴同埋失業潮喎。嗱，我哋呢個80後嘅年代，啱啱就係中學畢業啦，或者係啱啱上大專呢段嘅時間。咁我哋未出嚟做嘢嘅職場嘅機會咧，其實係好咁正值啱啱出嚟做嘢，當然係未有一個方向。要去不斷咁嘗試唔同嘅工種啊，知道邊樣嘢合適自己去做，咁然之後再定一個發展方向㗎嘛。嗱，以前咧個互聯網咧都仲係要講緊撥號嘅，我記得係插條電話線落去，嘟嘟嘟嘟咁樣一路撈緊，即係會連接到啦，咁跟住先上到網嘅，而且咧係非常之慢啦，對比起而家呢個狀態。咁啊，先唔好講話 AI 個普及啦，而家我哋都係不斷咁學習緊。當年咧就係 ICQ 啊、MSN、Facebook 都未有啊，Instagram 呢啲更加唔知咩嚟嘅添，唔好講 WhatsApp 啦。咁到 ChatGPT 呢啲係最近年最新嘅科技革命嚟㗎啦。嗱，我哋咧不斷追住呢啲嘢，都要自我升級啊嘛，要提升自己，要貼近呢個社會啊嘛。同時間咧，亦都發現啊，近年呢個假資訊啦、假消息不斷咁又湧現出嚟。我哋以前都冇呢啲嘢嘅。我哋呢一代咧，好多人有一個穩定嘅職業，一個長工，就去到變咗一個斜槓族，自由工作者喎。即係同班同期嘅同學，好多人出嚟轉過好多工啦，即係唔同以前嗰代㗎啦，一份工可以做到退休嘅。而家冇呢支歌仔唱㗎啦，冇一間公司可以 guarantee 到你呢樣嘢。咁啊，斜槓族亦都有人可以兼顧好多份嘅工作啦，即係叫炒冷飯炒埋一碟咁樣。我哋咧算係最早嘅一批 slasher 斜槓族啦，亦都係最早擁抱數碼經濟嘅一班人啊。所以咧啲長輩嘅群體咧就唔係好明白而家究竟你哋喺度做緊啲咩咧？有啲人咧就 work from home，
即係轉型個數碼行業係咪啊？其實揸住部手機好多上下 YouTube 啊，或者係做下其他嘅網上嘅買賣，咁逐漸咧即係有啲副業啦，加埋就變成咗一個叫混合式生活嘅模式啦。嗱，喺呢個疫情裏邊咧，呢啲叫危機感咧，令到我哋咧重新審視翻工作同埋生活平衡嘅真正意義係點樣。即係唔再係以前啦，嗱，我多勞多得嘅，我淨係翻工，我好 focus 好進取去做一件事，做完啦，跟住一年 review 下，等老闆等公司加人工俾你，已經唔係咁樣噶啦。因為而家咧基本上加得你幾多啊，同埋細公司佢亦都有一個營運壓力喺度。大公司嘅人事關係複雜啦，中間有競爭好多唔同嘅嘢。咁所以咧，呢個亦都係一個人生嘅體會啦。去到一個點嘅時候，你就要去適應，去了解生活嘅意義啦。啱啱開頭都有提到啦，對於部分嘅人嚟講，80後咧似乎比較幸福啊。即係如果你早期你見證過樓價未失控嘅時間啦，我仲記得將軍澳中心講緊百幾萬買到一間500幾尺嘅屋啦。今時今日15,000蚊一尺，喂，都拗晒頭嘅。啲樓價跌咗幾多啊？即係跌咗去邊啊？以前3400幾蚊一尺，而家仲要15,000蚊尺，5倍咁高啊！根本就係失晒控噶啦。咁你上咗車就係因為你好彩啫，唔係因為你叻你食到個時代嘅紅利啫。就業市場咧，當年咧都仍然相當穩定嘅。你肯做，你出去見工，一定有工做。到今時今日，唔係話你想做就有得做啊，師傅。當年嘅時間揾2萬蚊，不知幾開心係嘛？放假周圍走去食下嘢，揸架車周圍去體驗下，見識下唔同嘅嘢。亦都有啲消極嘅一群咧，就話啱啱畢業就沙士，人工低到4、5、6千蚊。但係當其時咧個經濟周期係咁樣，未爆呢個金融海嘯，即係都係算係咁啦。我哋除咗經歷沙士啦、08年金融危機、19年社會運動同埋疫情，每一次咧都係好衝擊我哋嘅。咁當然啦，有人係不斷咁追求，有啲人求生活穩定啦，有啲人係放棄置業夢啊，淨唔諗啦，租樓算啦。咁亦都有人面對 AI 嘅浪潮，都要重新去學習，唔想俾時代淘汰。咁呢個就係人生咯。我哋由呢個細個搭巴士，冷氣都冇嘅熱狗巴係咪？搭到有冷氣，跟住返學咧又係冇冷氣嘅，得個風扇開窗嘅。到中學啦，開始有冷氣。到以前屋企用嗰啲撥輪嘅電話，用到而家係要每一人有一部手機。呢個都係咧真正80後嘅真實寫照嚟嘅。我哋咧絕對係一個時代轉型嘅見證者啊！不過唔好處咧，其實我哋呢一代都多咗好多壓力嘅，包括教育上面壓力啦、競爭嘅壓力啦，爭嘢做係嘛，乜都爭嚟爭去嘅，即係你少啲韌力、韌性咧，都爭唔贏啦。而家80後都40歲，都唔係後生噶啦，咁要兼顧即係照顧屋企、供書教學養妻活兒嘅責任啦。咁就都未去到話35歲嘅中國人，好似入一道無形嘅門從此引入煙塵。其實不經不覺啦，即係諗翻轉頭，眨眼又過咗1年，眨眼又過咗幾年。80後咧，即係咪精彩咧？好視乎個人啦。我覺得係人生真係最緊要覺得精彩，呢個係每個人嘅選擇嚟嘅。咁唔好好似上一代咁艱苦啊！當年阿爺個年代。個個都偷渡落嚟嘅，個個都好窮嘅，一家10口8口住喺一間唔知幾多百尺嘅房。當然啦，而家個生活係比起以前嗰個時代係好啦。咁80後亦都冇下一代咁脆弱喎，啲90後出嚟係咪啊？即係樣樣呢樣又唔得，嗰樣又唔做。我哋啲見到啲90後頭都痛埋啊，因為嗰個年代嘅富裕啊，好多屋企都可以 support 到佢哋嘅仔女，真係10年就係10年㗎啦。我哋喺度見證咧，由盛到衰，再由衰轉翻盛。而家40頭咧，仲有力咧，再可以搏嘅，真係要衝刺先得。的確咧，我哋見證香港嘅繁榮啦，亦都係轉型嗰個壓力，我哋都係完全承受晒嘅。咁算係第一批嘅打工仔父母啦，係嘛？即係要養妻活兒啦。
又要面對 AI 嘅威脅喎，即係呢個職場不穩啊嘛。即係最近都有個邊個出嚟講話 AI 可以取代晒你啲人力資源，一個禮拜返一日工搞掂㗎啦。咁你返一日工唔係問題啊，最慘你係冇收入啊嘛。往後嘅嘢往後先算啦，諗唔到咁多啦。最緊要係咩啊？保持幽默與自嘲啊！咁唔知你係咪80後啦？唔知對呢個文章有冇咩共鳴啦？都可以喺下邊留言分享一下嘅。